各位觀眾，你哋好，我係香港教育大學幼兒教育學系韓松慧博士。今日好高興同你哋一齊分享點樣製作好美味嘅食物，又簡單又容易做，又可以喺屋企同爸爸媽媽一齊做。近期大家因為呢一個疫情嘅問題咧，好多時候留咗喺屋企，變咗有時我哋會接收到由學校俾我哋嘅一啲網上嘅教材，學校俾我哋好多網上嘅工作或者工作紙或者一啲嘅錄影嘅一啲嘅教材嚇。好多時候我就聽到咧，幼兒教師就話：呢一啲嘅網上嘅教材好多時候都係平面㗎啦，然後亦都係俾小朋友翻屋企咧繼續係完成呢一個嘅工作啦。咁家長嘅反應就話：呢啲嘅網上嘅教材咧，亦都比較單調，亦都比較單向，小朋友只係會接收，然後缺乏一啲互動性。今日我就會同大家分享點樣咧喺利用互動嘅平台免費嘅一啲嘅視像嘅一啲軟件嚇，我哋利用佢進行一啲咧網上嘅學習。而呢啲網上學習亦都係可以咧增加呢個互動性嘅。咁有啲嘢咧，我哋係需要留意嘅喎。如果我哋製作食物啦，我哋有幾樣嘢咧都需要留意嘅嚇。咁咧，尤其是活動之前啦、活動中間咧，同埋活動之後咧，我哋咧就要注意。咁活動之前要注意乜嘢咧？盡量安排咧多元化嘅一啲教材嚇，唔同種類嘅教材。如果我哋話製作食物，我哋可以有可能係多元化嘅一啲食物嘅種類啦。就算我哋話好似今次我哋係水果，咁我哋可以有唔同嘅蘋果啊、青蘋果啊，唔同種類嘅一啲水果嘅教材啦嚇，咁去吸引小朋友嘅注意啊。喺網上嘅學習嘅期間咧，好多時候我哋咧都要留意，當幼兒教師去製作影片嘅時候咧，我哋需要咧係注意我哋嘅燈光啦，我哋嘅收音啦，我哋嘅嗰個錄影嗰個嘅電線咧，電源夠唔夠咧？呢啲都係我哋作為幼兒老師咧，我哋係需要注意嘅。咁另外咧喺進行活動嘅時候咧，我哋特別咧就要提供咧係多啲教材之餘啦，我哋喺個活動過程入邊咧係要進行多啲嘅互動性嘅溝通互動性嘅溝通，俾一啲小朋友咧有好多嘅獎勵鼓勵佢哋參與。咁喺呢個嘅互動嘅溝通係點樣去進行啦嚇？咁好似正話，我哋咧就話，我哋會製作3樣好容易嘅食物啦。我哋會製作雪糕筒，會製作復活蛋，會製作 pancake 嚇。咁咧喺製作呢個唔同嘅食物嘅時候咧，我哋盡量咧就係有多啲互動化嘅溝通。例如我等間會製作雪糕筒利用雪糕筒製作食物嘅。咁可以同小朋友去傾下啦。好，小朋友呢一個係乜嘢嚟嘅？雪糕筒平時佢哋都好多機會接觸，咁變咗就請小朋友可以喺屋企，因為老師係視像同小朋友係溝通啊嘛。咁嘅時候咧，可以請家長同埋小朋友一齊咧喺屋企試下揾呢個係雪糕筒，請小朋友去屋企揾下有冇同雪糕筒形狀差唔多嘅物件喎，請小朋友咧去揾下。咁呢一個都係一種嘅互動性就俾翻少少時間小朋友去揾相同形狀嘅，起碼都可能俾佢有30秒即係1分鐘之內嘅時間，俾小朋友屋企咧可以揾相同嘅，無論顏色啦、形狀啦，又或者咧，我哋可以咧整斷佢，發覺咦佢好脆喎，屋企有冇其他嘅食物可以一搣就係脆嘅咧？咁咪俾啲時間，我哋叫做等候嘅時間就俾小朋友咧喺屋企唔同嘅地方可以試下揾，又或者等小朋友同爸爸媽媽傾下、討論下，究竟有咩嘅食物嘅素材係好脆嘅咧？
啊，佢哋可能會諗到曲奇餅啦、餅乾啦或者其他啊。咁呢啲咧就係我哋講緊咧點樣幼兒教師利用視像嘅網上教學都可以鼓勵到呢種嘅溝通同埋互動，等爸爸媽媽同小朋友可以同時間進行。咁但係好多時候呢樣咧，我哋都會鼓勵幼兒老師咧進行網上視像學習咧，最好嘅時間咧，盡量咧就係半個鐘頭以內嘅。而呢個半個鐘頭以內咧，都係包含咗小朋友周圍喺屋企嗰度咧，係揾佢哋嘅一啲相關嘅素材，例如陣間我哋做嘅雪糕筒，我哋會用到香蕉啊。小朋友係問下小朋友香蕉咩顏色嘅，佢哋揾相同顏色嘅物品，都要俾少少時間佢哋。最好咧，成個過程咧係半個鐘頭以內咧就完成咗咧就會最好。因為點解咧？我哋製作完食物之後，都可以請爸爸媽媽繼續同小朋友咧進行呢一個食物製作，然後咧食物嘗試，甚至乎將呢個食物咧影下相或者做一啲嘅錄影。可以咧上載喺佢哋學校嘅網頁啦，方便小朋友日後同自己班嘅小朋友做一啲嘅分享咁好啦，而家咧我就開始咧同大家咧製作呢一個嘅食物第一個食物咧就係自製雪糕筒喎。好，我哋自製雪糕筒，我哋一定要雪糕筒啦，所以我哋要預備啲嘅素材啦。咁我哋就會用呢一個香蕉。咁呢一個嘅雪糕筒嘅製作咧非常之簡單。咁我就唔係用呢一個嘅雪糕，但係我只係用呢一個雪糕筒。咁呢個香蕉點樣整咧？只需要咧就係剝咗佢。好多時候咧，我哋用呢一個嘅素材咧，我哋剝咗佢之後咧，就將佢抌喺垃圾桶啦。小朋友啊，我哋呢啲抌喺邊啊？垃圾桶，屋企垃圾桶喺邊啊？請你揾下啦，喺屋企。咁我嘅垃圾桶就喺我呢度嚇。好啦，我哋好簡單嚇。咁呢一個咧香蕉，咁香蕉咧我只需要咧請小朋友幫手撳碎呢一個香蕉喎，撳扁佢嚇。咁咧就好簡單啦，將佢咁樣撳扁。如果爸爸媽媽可以安排一啲較為熟啲嘅香蕉咧，咁樣更加容易嘅嚇。咁好啦。撳扁咗香蕉之後咧，我哋個情況咧就會好似而家咁樣啦。撳扁咗，你仲可以撳得扁啲啦、腍啲啦嚇。然後咧可以撈一啲嘅乜嘢蜜糖啦，又或者有啲家長咧，你會想用一啲嘅全脂嘅牛奶啦，可以俾少少嚇1-2茶匙就夠啦。咁咧就一齊撈落去，因為有啲小朋友咧，佢哋會中意咧係甜啲啦。咁你可以將蜜糖咧就撈落去。咁有啲小朋友咧可能唔食得咁甜嘅，咁呢個咧就唔好撈咁多蜜糖或者點啦嚇。哇大家都睇到喎，我呢個雪糕筒咧，大家見到咧係擺咗香蕉蓉喎。咁香蕉蓉咧，如果你喜歡嘅話咧，你可以將一啲嘅朱古力豆咁擺落去咧，做一啲嘅裝飾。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好方便製作嘅雪糕筒。但係喺呢個過程咧，呢個香蕉就黃色㗎啦。我哋亦都可以咧用呢一個牛油果喎。好啦，小朋友估下牛油果入邊係咩顏色嘅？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講緊互動性嘅溝通啦。又或者好多啟發性嘅問題，好多時候家長可以同小朋友慢慢去傾嚇。咁幼兒老師亦都當你做線上教學嘅時候，你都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傾下呢個究竟係乜嘢水果呢個黑牛油果，牛油果係咪好似牛油咁嘅咧？係咪好似牛油嘅味道咧？咁一齊切開嚟睇下入邊究竟係乜嘢顏色咁等小朋友做好多嘅猜估估下呢個牛油果究竟係點？入邊嗰啲核有幾多粒咧？小朋友可唔可以估下咧？咁小朋友可以同爸爸媽媽喺處討論下嚇。咁呢個係我哋講緊咧線上活動咧，就可以做好多嘅提問誘發小朋友咧
思考嚇，呢個就好重要啦。咁咧，我哋雪糕咧，我哋就有香蕉做嘅雪糕啦，亦都可以用牛油果撳扁佢啦，撈埋蜜糖，然後咧就做呢一個咧牛油果嘅雪糕筒啦。我知道有啲小朋友咧，其實佢哋唔食得呢一個嘅雪糕嘅，真係雪糕嗰啲咧，嗰啲奶類咧，因為有啲小朋友咧就係比較皮膚敏感啊，又或者有濕疹啊嚇。咁呢一類比較健康啲嘅雪糕筒咧，就係小朋友咧，即係無論咩年紀都啱食嘅雪糕筒。好，跟住落嚟咧，我想同大家咧去製作唔同嘅遊戲喎嚇。今次咧就係要用呢啲啦。好啦，小朋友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呢啲係咩嚟嘅？雞蛋喎，係喎。雞蛋除咗有啡色，仲有咩顏色咧？嗱，呢啲就係我哋講嘅互動性嘅一啲嘅溝通啦。俾啲等候嘅時間，俾小朋友同屋企嘅爸爸媽媽可以多啲嘅討論，甚至乎請佢哋喺佢哋嘅屋企雪櫃入邊睇下有冇雞蛋。究竟佢個雞蛋同老師喺學校直播緊嘅時候嗰個雞蛋係咪同一個顏色？啊，讓佢哋去諗下，咦，點解有唔同嘅顏色嘅咧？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話喺個溝通嘅過程、製作食物嘅過程，小朋友可以咧係好多好豐富嘅學習素材喺入邊嘅。好啦，而呢一個嘅復活蛋咧，就因為大家都知道啦，我哋今次停課咧係停到4月20號嚇，咁即係話4月初係復活節，有一個復活節假。所以今次啊，特登同大家咧設計復活蛋嘅，咁將呢個雞蛋咧煮熟咗，嚇用水咧煮熟咗，滾咗之後咧，將佢咧就擺喺凍水嗰度咧凍翻啦。咁呢一個嘅過程，有時喺線上嘅老師可以做一個嘅示範，示範完之後咧可以請家長喺屋企咧同佢哋慢慢製作，然後第2日當老師喺線上邊再見小朋友嘅時候，可以咧再請小朋友做一啲嘅分享，甚至乎呢一種嘅活動可以係一個小組嘅情況進行嘅喎。可以請幼兒老師咧同例如4個小朋友啊，或者6個小朋友同時間利用一啲咧網上實時嘅一啲視像嘅一啲嘅方式咧，就做呢一個嘅活動嘅分享。咁俾小朋友佢哋好開心嚇，因為佢哋可以咧設計咗一個復活蛋，然後咧可以咧同人哋分享喎。咁復活蛋嘅設計咧，最好咧就係用一啲咧你可以用唔同嘅筆啦，但係我會建議咧用一啲食物嘅一啲嘅染料，即係可以食用嘅一啲嘅顏色嚇，就俾小朋友咧用唔同嘅顏色筆啦，俾佢哋喺上邊畫啦嚇，又或者咧用唔同顏色嘅紙。我呢度咧有好多隻顏色嘅紙喎，用唔同顏色嘅紙咧，就俾佢哋咧試下咧，就包住嗰隻嘅蛋啊，包住蛋之後咧就點樣綁，揾啲乜嘢嚟綁？佢哋可以考慮用橡筋綁住佢啦，可以用呢個絲帶綁住又可以啦嚇。最重要係乜嘢咧？有時當你俾到啲唔同顏色嘅紙俾小朋友嘅時候，有時可以慢慢同佢哋分享一下俾佢哋試下。用呢一種嘅紙同埋用呢一個卡紙有冇分別嘅咧？用一啲較為軟熟嘅紙，同一啲較為硬淨啲嘅紙我哋叫做卡紙，究竟包喺一隻蛋上嚟，有冇唔同嘅感覺嘅咧？好多時候我都會請小朋友咧喺屋企再試下，俾佢哋探索，俾佢哋嘗試。俾佢哋親自咧落手落腳咧去幫手去做，所以我哋呢個親子呢個傳承咧係需要小朋友同爸爸媽媽一齊去做啦，俾佢哋自己去包點樣去包咧包呢隻蛋咁可以俾佢哋自己去試下，究竟用呢啲紙容易定用卡紙容易或者甚至乎用玻璃紙定係用一啲布碎，所以有時家長可以俾佢哋咧用唔同嘅物料俾佢哋探索唔同嘅物料咧，去包佢哋嘅蛋。包完之後就點可以咧揾一啲嘅顏色水彩製作一啲咧紙袋或者揾啲嘅紙盒油咗佢之後咧，將隻蛋咧
收埋喺入邊，然後跟住落嚟嘅時間就精彩啦，就係家長可以同小朋友喺屋企咧玩尋蛋遊戲嚇。爸爸媽媽可以將啲蛋咧收埋喺啲地方，甚至乎請小朋友喺屋企嘅唔同角落收埋幾隻蛋啦。佢哋畫好咗、包好咗嘅蛋，然後就請佢哋咧收埋，同爸爸媽媽玩尋蛋遊戲。咁呢個就會係一個好好嘅復活節嗰個嘅活動啦。入邊充滿咗小朋友嘅創意，俾機會佢畫，俾機會揾佢哋揾貼紙去貼又得。揾唔同顏色嘅紙做一啲嘅包包呢個復活蛋又可以然後進行好多美術藝術嘅一啲嘅創作。咁呢一個我哋都會鼓勵咧家長喺屋企可以同小朋友玩下。咁另外咧就係第三樣啦。第三樣咧就係健康 pancake 齊做嚇。健康 pancake 又係好簡單嘅 pancake 咧。只需要用2樣嘢，一就係雞蛋，唔係就係雞蛋同埋香蕉，雞蛋同埋香蕉喎，就係咁簡單。有時我哋咧未必請小朋友將隻蛋咧打落去嗰個碗度㗎，但係好多時候咧，原來我哋當家長鼓勵小朋友將隻蛋打落個碗度，幫手去教嘅時候咧，原來呢個咧小朋友係好中意玩㗎嚇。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哋咧就係我哋將嗰個嘅香蕉咧就撳碎咗之後咧，就連埋個雞蛋咧就撈埋佢嚇，撈埋咗之後咧就好簡單啦。一隻香蕉記住喎，就要落2份雞蛋嚇，所以一隻香蕉2份雞蛋，將佢哋咧撈埋一齊嚇，撳碎咗啲香蕉，越熟嘅香蕉就會越甜㗎啦嚇，撈埋一齊，撈埋咗之後咧，就請媽媽咧就可以煎一煎佢啦煎咗之後咧就可以好咁樣享受呢一個健康 pancake。而做好呢個 pancake 之後咧，小朋友如果中意用唔同嘅水果食材擺喺個 pancake 上邊又可以可能搽啲牛油蜜糖咁呢個係可以咁樣做法嘅咁做咗呢啲pancake 之後咧，最重要咧係俾小朋友發揮佢嘅創意，等佢可以咧中意點樣砌嗰個 pancake， 點樣砌嗰個眼耳口鼻或者咧擺啲唔同嘅食材都可以俾小朋友咧自己創作。所以最重要咧，我哋喺屋企同小朋友製作食物嘅時候咧，千祈咧就唔好咧阻止小朋友提問。喺個過程咧，盡量同小朋友咧去探討咧唔同食材嘅一啲嘅特質所以製作完咧3樣唔同嘅食物咧，最後鼓勵各位幼兒老師同埋鼓勵咧各位家長咧，盡量喺屋企咧同佢哋一齊製作食物嘅時候，就當係一個遊戲咁樣玩。小朋友享受食物之餘咧，佢哋亦都認識咗唔同食物嘅種類，甚至乎好簡單咁樣蘋果有紅色，亦都有青蘋果亦都有黃蘋果，係同佢哋一齊試一啲唔同嘅味道咁所以咧就係喺個過程，老師可以搖佢，等咧小朋友喺屋企同爸爸媽媽一齊去製作食物，然後家長咧喺屋企可以同小朋友一齊享受食物，然後到最後咧，甚至乎喺製作食物嘅過程可以影相啦、錄影啦，將佢上傳翻學校嘅網頁啦，然後同其他小朋友分享。咁希望咧各位幼兒老師咧，利用線上學習嘅過程可以咧順利啦，然後家長都可以好享受同小朋友呢個嘅互動遊戲。今日個食物製作就到呢度，多謝各位欣賞。